大概拼命係到今日咧嚟介紹下呢一架嘅卡尼微影鏡嘅185號啦，係呢個丹尼士3-7擊嚟嘅。咁喺咧未介紹之前咧，佢係要同大家講一個唔好嘅消息，就係咧我個手指公咧點解會咁樣咧？點解會黐住膠布咧？原因就係咧我之前咧係砌模型嗰時批水口嗰時咧唔小心戒到咯，係啊，所以咧導致好似咁日啦，就係俾呢一個戒刀唔小心整到嘅，所以咧所以砌模型咧就喺呢個砌模型時要批水嗰時咧要特別小心，唔好戒到啦，因為戒刀咧係非常鋒利㗎啦，如果唔係嘅話，好似我咁樣受傷。係咧，就係呢一度好呢個，就係呢個藥水膠口部會呢個黐住血遮住嗰塊嘢，就係咧我戒傷嘅傷口咯。呢架呢個係早期呢個係呢個出咗好耐嘅，但點解我而家先至介紹咧？因為呢個係我呢件呢係微影咧，係呢個突然之間有呢一架嘢，所以我呢個諗即刻買嘅，係第二個版本嚟嘅。哇！其實我好驚咧，唔少就整到隻手指公。冇錯啦，同埋今次呢架嘅刀鋪呢最主要呢有咩分別？同早期有咩分別呢？就係呢個由膠牌最大嘅特色就係呢，最大係嘅分別就係呢由膠牌變成呢電子牌，係呢個路線呢就係呢個296A 啦。哇，好朦喎！等我陣先。OK，而家開咗閃光燈，應該都冇乜嘢㗎。係呢個296A 去呢個尚德嘅和尚嘅相嘅，咪先覺得知咩事啊？係咪有啲污糟嘢？哇！唔係咁啊！搞到好似呢嗰個電子牌裂咗咁樣，應該係呢個上色嗰陣時咧唔小心揩到啲黑色嘅油漆，搞錯。算到啦，喺呢對我嚟講都冇乜所謂嘅。輪椅因為呢架車係冇 WiFi 嘅，同時呢，當時好似應該未有 WiFi 提供嘅。車牌呢係，哇，點睇啊？係咪話係呢咩字咩車牌嚟㗎？隱約都見到係咪 JR33唔知咩㗎嘛？就係呢個睇後面嗰個會清楚啲。我係呢個 JR5545啦，係呢個應該係呢個，因為呢個刀鋪個裝嵌呢係呢個連埋嗰個嘅車牌而裝嘅。係啊，攞翻呢個我之前攞翻早期嗰個做對比啦。冇錯啦，係好大係分別嘅，就係呢由膠牌變成電子牌。仲有咩分別咧？原來佢呢仲有呢個，原來嗰個駕駛室唔係駕駛室，駕駛起司機位呢係呢個連埋嗰個樓梯位，連埋個樓梯呢係做咗分色嘅喎，
做咗深灰色咯。早期嗰個係冇嘅，係呢個都係得冇上色㗎。好啦，今集考呢一架嘅，呢一架嘅好巴丹尼士三叉戟嘅刀好咧，就嚟到呢度啊！鍾意話就記得咧同埋訂閱呢個 channel 啦。哇，唔想訂到打下風。好啦，我哋咧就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